大家好，今日翻嚟玩一個新嘅 dropper 啊！唔係新嘅啦，去啦比卡超！喂，做乜嘢？基建啊！想食啖雪糕先。食屎啊！我哋份。喂，唔係話又要玩多次啊？係啊。哇！好嬲啊！嗱，一剔過冇難度啦，係咪先咧？幾簡單，雖然啱啱玩咗好多次。搞掂，下一個。唉，撳一撳掣。我單手玩。咁快一定得啦！哇，係喎，單手喎，係喎，真係單手喎。下一核蘑菇嗰個啱過咗咯喎，頂你！好難玩啊！好易咯，其實。除咗嗰個幽靈頭嗰個，幽靈個柒頭有啲難，嗰個有啲難，有啲麻煩。我好難，呢個好難。我點解第一下唔死嘅？你嗰部叻嘅，你嗰部真係好叻嘅。揾個靚位。final 過咗又得話。係咩？呢個一剔過都冇難度，呢個好簡單。睇死過到，睇死你彈，喂頂！唔係呢個藍色呢個簡單，呢個藍橙呢個簡單啊！呢個簡單條毛毛啊！啲全部都咁難嘅，揀個容易嘅，隨便跳落去。哇係喎，真係咁簡單嘅點解？我唔係 set 咗和平嘅咩？點解仲有怪嘅？我點知啫？以防萬一。咁咪整棵樹苗之後，跟住我有好多骨粉，跟住整啱無啦有啲骷髏馬走咗出嚟，跟住咪我第一次見到有骷髏馬。一刀劈死佢，唔好煩。喂，做乜又跳一次呢個，跟住又要搞掂？我做乜要搞兩次？黐線！弱智你，你弱智。好悶。好難跳啊！呢個唔好跳啊！唔好玩，唔好玩最實際啊！唔玩死人嘅。點解會死啊？呢個好似冇玩過呢個。唔係咯。有咩冇玩過啊？呢個你有冇玩過？而家又有骷髏馬嘅？邊度啊？呢度。我喺下面，係咪啱啱你引咗佢上嚟嘅？我要開戰，我要射箭。你大鑊啊你！你大鑊啊你！係落去同佢隻抽，去啊！睇你㗎，落去同佢隻抽。一箭射死條契弟，爆頭，搞掂。啊射先未？喂！屌你個咩鞋嚟嘅嗰隻？咦？做乜死？做乜佢無啦死？我知係尖刺對鞋，我對鞋尖。你輕盈啊你！我哋係尖刺。你隻鞋咪有輕盈啊？係喎，我攞走個輕盈嘅，我廢鬼事有怪。我陣間攞走你。防彈頭盔喎，喂骷髏馬喎，防彈頭盔喎，使唔使啊你？要啊，唔該。骷髏馬要防彈頭盔咩？我要啊。呢個咩啊？個防彈頭盔。係啊。係咪防彈㗎？試下先。係啊。都唔係防彈嘅。我死咗。都唔係防彈嘅，防。我打你我死我攞走個啫！尖刺。我去咗邊啊？我個頭盔咧？我攞走個尖刺。我個頭盔咧？喺度。我要攞走個尖刺。攞個尖刺同輕盈搞掂。唔係，其實我哋係要保護啦。係啦，咁樣呢對嘢都係。係咪好嬲咧？依個防彈頭盔咧？最下面。俾人食咗。做乜你會跌咗？我唔會㗎，嚟，等我送你一程。去啦，比卡超！啊算。一箭死爆你。spawn 同一季 spawn 兩次。妖煩啊呢個！你咪廢啊！你跳都唔跳。
跟唔切㗎真係。我整咗半格室冇事。喂，你隻鞋有問題喎。點解？我攞走輕盈，我已經攞走輕盈保護啦。咁你俾一隻同樣嘅鞋我。唔係喎，保護要拎走，弱智啊！做乜唔拎保護？咁唔拎保護，咁我打，唉算啦，我唔着咗，我唔理。着個防彈頭盔唔知做乜出。永別啊！垃圾。其實我一垂直喺嗰邊跌落去啊。喂，麻煩。垂直咁由嗰邊跌落。做咩嘢啫你？我都話過咗啊呢個。我知啊，等我陣。咩啱就咁跳落個窿？我真係垂直個窿。你就跳落個窿度。好難啊！係喎，真係咁垂直嘅，個窿喺邊啊？遮住咗俾嗰啲粒。嗰啲粒。唔好理我講咩啊你。我就揾到啦。我揾到啦。呢個 slime 完全冇難度啊！係噃，我已經揾到個 key 窿喺邊度。呢個空洞，虛空之洞。啊！打死佢，死！你喺邊啊？你開炮！招！喂，咁咩？頂！係啊。喂，好衰啊！喂，走開啊！走開！過咗呢個，呢個過咗應該。我哋仲有咩未過完㗎？真係未過過啊！蘑菇啊！呢個未過啊！呢個。藍色呢個？係啊。廢。喺邊度啊？廢。揾唔翻。呢個？唔係喎，呢個藍橙色喎，藍色嗰個喺呢度。喺度呢個起跑線。呢個起跑線。喂頂！喺白色線之前起跑。去啦！喂，屌你！死我！去啦，家超！戇鳩㗎！中！戇鳩㗎！點解中咗嘅？明明喺你頭頂飛過，跟住跌落嚟嗰下插中我哋。我接把箭，接唔到。啊！你都會啊！好悶啊，其實。喂呀！咁邊度死啊？好明顯冇事啦。我對咗個拍失去咗興趣。唉，黐線！好啦，今日條片就咁多啦，拜拜。